廣東話教室游乾水。小朋友，我相信你哋一定知道乜嘢係游水啦。咁你又知唔知道乜嘢係游乾水呢？其實游乾水喺廣東話入邊係指打麻雀咁解。咁你哋又有冇諗過呢一個俗語係點樣嚟嘅呢？佢嘅由來其實好簡單，就係打麻雀涉及到洗牌嘅呢一個動作。每一次打牌之前都要洗牌，而呢一個動作就好似游水嗰陣嘅蛙式撥水咁樣，動作好相似。打麻雀係一個喺冇水嘅泳池嗰度進行嘅康樂活動，所以慢慢就俾人叫咗做游乾水啦。但係我哋要記住，打麻雀係涉及到賭博成分嘅，所以小朋友你哋要等大個之後了解清楚先可以玩啊。而喺我哋長大之前，都係先繼續去真正嘅泳池嗰度游水啦。